iMore Crystal 生活點滴篇會同大家講下消閒好去處嘅喎。如果大家中意呢一集嘅內容呢，大家記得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，咁就唔會錯過每一集嘅精彩片段啦。安全，你情深係咪唔使嚟嘅？永遠都係㗎啦。你呢間好食啊，我食過啊，所以我覺得一定要介紹佢哋，我哋未食過。爹哋，點樣好食？係咪啊？我關心咗好多個。係冇錯。我哋影張相先，喂，望住你哋，1、2、3，好冇？好，就嚟1、2、3。有冇先開頭啊？我睇你個好難食。手不宜重。